時間咧，同埋或者係呢個嘅主光堂，即係一般都係初信嘅人。我哋咧就想從初信嚇咁啊，信心對於信徒嚟講係好重要嘅。我就喺聖經裏邊攞啲初信嘅例子，或者攞啲你點樣去信靠耶穌嘅例子，俾你一步一步去捉實佢嚇嗱。所以今日我有個題目就叫令主感到稀奇的百夫長嗱。呢個係唯一一個聖經裏邊我哋揾唔到。聖經裏邊咧就話好多人對耶穌所作所行嘅，哇，好稀奇咁樣。但係令到耶穌覺得稀奇咧，我就話有個百夫長嗱。嗰幾個百夫長咧，應該有啲特質係嘛？耶穌係稱讚佢，耶穌唔單止稱讚，我哋要從個百夫長裏邊咧，可以學好多嘢嘅。好嗱，咁我哋未講嘅時候咧，咁我俾大家一個嘅 work file 啦，你啱啱掟咗出邊嚇，即係你喺你手機裏邊有嘅嚇嗱。我就教你點樣睇聖經。咁其實咧，坊間裏邊咧有一種叫做並排聖經嚇，因為根據段聖經咧就有兩段嘅經文嘅，一個就係馬太福音，一個咧就係路加福音。咁你點樣去比對啲經文咧？嗱，我就將佢拍齊咗，我用個 work file 拍齊咗嚇嗱。咁啊，所以如果你唔比對咧，你係睇唔出個全貌嘅。係啦嗱，咁我就先讀咗馬太福音第8章5至13節俾大家知道嚇。好，呢度講到咧，就耶穌進了迦百農，有一個百夫長就進前來求他說：主啊，我個僕人害了癱瘓病，臥在家裏，甚至疼苦。耶穌說：我去醫治他。百夫長回答說：主啊，你到我舍下，我不敢當，只要你說一句話，我的僕人就必好了。因為我在人的權下，也有兵在我以下。對這個人說去，他就去；對那個人說來，他就來；對我的僕人說你作這事，他就去做。耶穌聽見就稀奇，對跟從的人說：我實在告訴你們，這麼大嘅信心，就是在以色列中，我也沒有遇見過。我又告訴你們，從東從西，將來有許多人來，在天國裏與亞伯拉罕、以撒、雅各一同坐席。唯有本國嘅子民竟被趕到外邊黑暗裏去，在那裏必哀哭切齒。耶穌對百夫長說：你回去吧，照你的信心給你成全了。那時他的僕人就好了。嗱，如果你單睇咧，就馬太福音咧，你唔能夠係拼得埋嘅嚇。咁其實咧，我再拼埋俾你知道。咁啊，第一就有一個百夫長，佢有個僕人就害咗一個癱瘓，咁就真唔難得啦，係嘛 ？OK， 咁啊喺路加福音就佢就嚟到去邀請到幾位嘅長老，猶太嘅長老就去求耶穌。咁猶太嘅長老咧去求嘅時候咧，就係同耶穌講：喂，佢係配得去幫佢喎。點解配得幫佢咧嚇？因為佢愛我哋猶太人嘅，唔單止愛我哋猶太人啊，仲為我哋建立呢個嘅一個嘅會堂咁樣嚇。OK 嗱，咁當佢講嘅時候咧，如果你再睇翻另外一度咧，呢個百夫長又派幾個朋友，首先派一班叫做係猶太嘅一個長老，然後跟住派幾個朋友去係啦去見耶穌。咁去下咧，就佢自己都去埋。所以有一個嘅大 speech 咧，就係話佢話：喂，你嚟我舍下，舍下咩意思啊？你唔能夠講我舍下噶嘛嚇，我嘅舍下就我屋企啊嘛嚇，你就唔會係話你唔會係咁樣嘅。咁即係話咧，佢第一身講：你嚟我舍下，我不配，我唔夠膽係嘛嗱。所以咧，第三咧，佢自己都去埋嗱，你係要咁樣去分析嘅嗱。咁啊，從呢度咧，你發覺呢一個人咧，真係非常之用心。其實簡單嚟講，佢個僕人，你死你個事啦，係咪先嚇？佢唔係，聖啊，佢即係愛佢，唔單止愛佢，佢體會佢一個字叫疼苦啊，疼即係痛咁解啊，係嘛？咁佢覺得，哎呀，佢咁樣即係癱瘓得嚟點乜痛嗰隻喎嚇？佢覺得係好慘嚇，咁佢就揾啲朋友去啦，揾啲長老去啦嚇，咁啊，跟住耶穌咧就稱讚佢，到最後尾稱讚佢，喂，咁有信心嘅人啦！我以色列未見過，跟住耶穌咧就透露咗將來有啲發生事。佢話將來從東從西，即係全世界
有人點咧？就有人咧就會有許多嘅人就會喺天國，喺度講天國，因為特別講咧就要亞伯拉罕佢哋一同坐席，其實一個就係樂園嘅意思，係嘛？好啦，與此同時咧就話有好多人就從四方八面嚟啦，不過好多猶太人咧就丟在黑暗嘅裏邊，即係代表唔得救啊！咁而家嘅處境係咯，今時今日咧其實有好多人以色列係未得救嘅，係嘛？咁啊好嗱，咁我哋就講咗表面嘅先，好啦，咁跟住我哋睇睇我哋嘅 PowerPoint。好嗱，首先我哋就係即係講聖經之先咧，我哋要將個全貌俾你知道，等你理解聖經嘅背景。我而家都係教佢哋讀聖經嚇，你讀聖經都係咁講嚇。我哋就話喂，呢件事已經發生喺邊度啊？發生喺迦百農嗱。如果你睇到嘅時候咧，耶穌嘅故鄉拿撒勒，你好清楚啦。其實呢個迦百農咧就係當耶穌喺耕傳道，佢係不受人歡迎嘅時候，嗰啲人話喂，即係佢係本地先知嚟噶嘛，喂本地姜梗係唔辣啦，係嘛？咁唔單唔辣，佢哋仲要去推耶穌落去呢個山崖啊！嚇咁啊，耶穌就離開佢，就去呢個迦百農一笪地方嗱。所以咧，迦百農係耶穌除咗家鄉嘅裏邊第一個站。其實你都當埋佢係家鄉嘅地方，因為嗰笪地方唔算太大嘅。不過喺迦百農裏邊咧，耶穌做咗幾樣嘢嘅嚇。好啦嗱，我睇邊嗰邊藍色。好啦，咁耶穌喺家鄉裏邊即係做咗咩咧？嚇有三方面。第一喺會堂裏邊就做咗第一個鬼附嘅個案，係啦。跟住咧就係醫好呢個嘅彼得個外母嚇，佢係患咗熱症。第三咧就嚟到去醫好一個癱子，我哋之前講過啦。嗱，呢啲嘅風聲就傳到呢個百夫長嘅裏邊。嗱，即係簡單嚟講咧，百夫長點樣認識耶穌㗎？佢冇見過耶穌嘅，大概佢傳一傳啦嚇。佢傳得嚟點啊？佢係相信啊。當然以前冇咁多 fake news 㗎，係咪先？而家就好多啦嚇，咁佢就相信嚇，嗱咁所以佢個信心係咁建立嘅。好啦，嗱咁跟住咧，我哋要介紹下咩叫做百夫長先。百夫長就係羅馬一個嘅官職，你話大就唔大，細就唔細，即係大啲叫千夫長，即係簡單嚟講，1000人一個人有領袖就統管1000。咁呢個咧就一個人咧就統管100人嚇，都係 OK 嘅，都唔錯啦嚇。咁但係第一，佢係羅馬嘅官員。羅馬相對猶太咧，第二咪就係外邦人咯，係嘛？好啦，咁如果根據百夫長咧，就呢度睇咧就話，即係相對嚟講咧就係，我睇呢個先。咁佢呢個百夫長係一個外邦人，竟然可以說到幾個猶太嘅長老幫手嘅。嗱，佢唔係淨係幫個手咁簡單喎，佢要去噶嘛？你明唔明啊？嚇，好似個毯子咁樣碎佢，去嗰幾個人都有信心嘅喎，係咪？嚇，如果你係長老，佢係幫手啊！嗱，你去揾下耶穌，喂醫我個僕人啦。咁長老點講啊？誒，你僕人死10個啦，係你使乜咁攬上身咧？使乜咁到肉咧？係嘛？佢唔係喎，嗱碎到呢班人，嗱所以係幾好啊？唔單止咁講，喂佢仲為佢起會堂喎。猶太人規定每有100人聚居，猶太人聚居，佢就起個會堂啊。咁起會堂邊個出錢啊？喂，梗係猶太人出錢啊嘛。喂，以一個嘅百夫長幾好啊，幫起會堂。調翻轉，猶太人就接受佢喎。你唔係俾錢佢咩噶嘛？咁我哋知道咧，猶太人屬於外邦人係一啲食飯都唔同你一齊交往噶嘛，唔同你一齊食飯嘅。嗱咁好見咧，佢都係 friend 嚟嘅嚇。OK。好啦，咁我哋就介紹下百夫長啦。嗱，呢度就睇到啊。咁啊，相對嚟講咧，就係佢唔單止係呢個嘅羅馬嘅官員，更加相對嚟講嗰啲嘅佢個僕人咧，百夫長係主人，佢係僕人，有兩嘢呢度講出嚟嘅。第一就係話呢個僕人嘅財物都係屬呢個百夫長，即係簡單嚟講，你呢個僕人啊，都係一件物件嚟嘅咋，一件物件嚟嘅，係嘛？仲有。喂，呢一個主人咧就擁有一個生殺之權，但即係與此同時咧就係攞埋佢條命都冇問題嘅，因為買咗佢條命啊嘛，就係賣命啦，以往係嘛？好啦，咁所以咧一個即係從某嗰度咧，呢個嘅百夫長個地位有高，呢個僕人咧其實就係屬於佢嘅一個物件一樣，係嘛？
咁誒點冇咗樣咪冇咯，係咪先？第一個百夫長又唔係咁嚇。咁我哋介紹咗呢個百夫長。咁我再介紹會堂。啊，今日你去以色列裏邊咧，去迦百農都會見到會堂。不過個會堂咧就係即係唔係昔日耶穌嗰個嘅一個嘅會堂嚇。即係呢個係喺主後幾百世紀建嘅，喺佢底下同一個基礎底下嚇。即係簡單嚟講咧，猶太人好得意咧，就係嗰笪地方係咁咧，佢就起翻嗰度嘅，係嘛？咁你一睇翻上邊咧，當然嗰啲建築就宏偉好多嘅，不過嗰個面積咧都係一樣咁大嘅，係啦。咁啊嗱，所以會堂都唔簡單嘅嚇。今日一個嘅景點嚟，係啦。咁你當佢呢度係閒地開，我當你三分一嘅原，即係原裝嘅三分一啦。呢度好宏偉噶嘛嚇，你當三分一個即係個材料啊，即係都唔簡單。總之係宏偉嘅嚇。好，咁另外咧就係呢個嘅聖經裏邊就交代嗱，馬太福音就交代咗，路加福音你睇唔到佢患咩病喎？哦，原來佢係癱瘓嚇，即係我唔知你去照顧一啲好即係冇一個活動能力嘅人，係相當辛苦啊！我啱過咗個禮拜，同一個人我都唔怕講俾你聽，因為佢都講見證，佢自己講見證，咁佢都係好神奇嘅嚇。即係講起嚟咧，就係我當年咧就去同佢講即係提議佢讀神學咁樣啊。佢今時而家話俾我聽啊，佢牧師其實喺當時佢讀神學咧，我都係即係好重壓啊咁樣嚇。咁啊，其實我跟住想問佢一句話：你有冇後悔咧？咁當然唔會後悔嘅嚇。咁咧就係嗱，第一佢嘅學歷係唔夠嘅，咁所以佢讀神學讀得好辛苦啊，係嘛？佢唔單止讀完神學，佢出嚟咧有教會請佢喎。其中即係而家佢臨離開嗰間教會，做到退休嗰間教會咧，就叫做藍田宣道會啊。有冇藍田宣道會啊？好大間嘅，好多人發展得非常之好嘅。仲有嗰間教會按立埋佢做牧師喎。仲有香港裏邊一個叫做癌聯啊，即係香港咧就係以前基督教咧就唔理嗰啲人嗰啲嘅即係癌症，其實個人都有啦，係咪嚇？咁但係咧而家基督教就好着重癌關啊嚇。咁你去好多教會都係嘅嗱，佢係其中一個快啲者，非常好啊。咁佢話牧師我啱啱退休，11月啱退休嚇。咁佢喺退休裏邊，佢喺宣道聯會啊，啲牧師啊、啲同工面前去講個見證。佢話其實咧，我起初讀神學嘅時候咧，已經係難。我仲有一個弱智嘅細蚊仔，佢今日都好高大。今日咧就話佢覺得佢同佢丈夫一齊去照顧，都照顧唔到啊，因為佢體力嘅問題啊。咁佢照顧咗幾十年咯，照咗40年咯，咁我就感受到哇，都唔容易。下邊嗰啲牧師傳道聽到咧，都非常感動，有啲流眼淚，有啲同講：阿常牧師，哇，原來你係咁樣情況咁樣。係難嘅，佢不至於好似癱瘓啦，不過佢行走都係一個而家係慢嘅嚇，就自己行可能都會係跌嘅。係啦，嗱咁我就諗，喂咁啊，我遲啲我哋有機會訪問下你啊，即係我覺得啲咁好嘅故事，好勵志嘅故事係好難得嘅。但我想講個故事就話俾你聽，其實你照顧一個活動能力低嘅人咧，你好有耐性，好有愛心，好即係你未必能夠照顧到啊，因為體力嘅問題。哦，咁呢個嗱，即係你係親人又冇得講嘅，天生嘅。喂，咁係呢啲點咧？錢財身外物呢啲嘅僕人你點啊？你可以盡快去拋棄佢啦，放棄佢係咪先？我呢個百夫長冇啊，呢個百夫長當咗佢係好似親人一樣啊，嚟到看顧佢。第一個係幾好啊，咁為佢緣故咧，去稅人去求醫治。好啦，咁所以個百夫長，我仲有咧嗱，咁稅完嗰啲嘅長老之後咧。佢好快，你諗下個速度，其實都幾得意咁啦。喂，你去托嗰啲長老去，呢頭托完之後又托幾個人去，
係嘛？即係重複啊嚇！咁嗰幾個人又肯去喎，係啦。咁啊最嬲尾咧，自己都去埋，自己去埋嚇。咁即係代表咩啊？即係代表好急啊，非常之急啊，係嘛？都等唔切啦嚇。咁啊或者咁講咧，佢都表示佢嘅真誠啦。咁佢咪自己走埋上去啦，係嘛？嗱咁睇到咧，呢度又話嗱咁上到去嘅時候咧，最後自己求耶穌嘅時候咧，百夫長回答佢：主啊！你到我舍下，喺度就好明顯第一身嘅。你到我舍下，我就不敢當嚇，唔得不敢當。只要你講一句話，你嘅僕人嗱，咁得意嘅啊！我的僕人就必好了。其實應該點講啊？喂，耶穌你盡下人事，醫到幾多幾多，行到幾多就幾多。就算行唔到，你都唔可以怪佢啊！怪咩咧？係咪？呢啲係即係唔係容易嘅嘢噶嘛？嗱，但係佢冇保留啊！只要你講一句話啫，嗱佢發明過，佢發明嚇，即係其實咧，如果我覺得耶穌你盡人事咁樣嚇，係咪？佢知道耶穌你講一句話搞掂啊！嗱，呢個係佢啦。嗱，所以呢個就係我教你去建立同神嘅信心。嗱，當然你一定明白耶穌今日唔喺我哋當中嚇，所以你唔好諗住啊今日你唔可以咁做。不過個原則你係可以學嘅嚇。好，咁我睇睇嗱，跟住呢個嘅耶穌就稱讚佢，哇，好少嗱。首先令到耶穌稀奇先啦。咁耶穌讚佢咩啊？這麼大的信心嗱，這麼大的信心，我點知咁大？有幾大啊？幾大啊？嗱，耶穌稱佢這麼大，即係簡單嚟講，耶穌係唯一一個令耶穌稀奇嘅人啊嘛。咁你學一個嘅百夫長嘅信心啦嚇。佢話佢未見過嘅，甚至係我同啲猶太人都未見過嘅，將個外邦人同猶太人比，呢個嘅信心比猶太人更加係好好多嘅嚇。好嗱，咁啊，仲有咁講完之後咧，有個預警，呢個預警嗱，即係簡單嚟講，如果呢段聖經冇咗個百夫長，我哋就唔知個預警啊。你點知道啊？耶穌就話將來從東從西好多嘅人嚟到喺個嘅天國裏，喺度講到天國。天國做咩啊？係與亞伯拉罕同坐席。咁呢個情況應該就係路加福音第16章嘅情況，係嘛？佢講完嗰啲信徒，嗰啲係信靠嘅人就喺樂園裏邊，亞伯拉罕同坐席。唔信嗰啲猶太人點咧？就喺黑暗裏邊哀哭切齒。第一個就係聖經透過一件事件講出嚟嘅。係嘛？如果咁講就呢個百夫長嘅信心咧，唔單止個病人得醫治，仲有我哋可以知道多啲嘢，甚至影響我哋今日嘅，係嘛？如果唔係你今日點知道咧？咁我哋真係可以學一個百夫長。好啦，咁啊仲有咧，佢就係從呢個段聖經裏面睇到一個叫超時空嘅醫治，因為耶穌從來冇見過嗰個癱瘓嘅人嘅，得唔得㗎？即係簡單嚟講。神即係耶穌嘅能力，可唔可以超時空啊？係可以嘅，呢個可以嘅，係啦。咁呢個如果你信神都係，喂神都係，即係就算神唔喺度都可以嘅嚇。好嗱，咁我哋咧就係綜合啦。嗱，我就將聖經表面嘅詩交代俾你知道。咁希望你睇聖經嘅時候咧，都揾翻呢啲嚇，揾下個地點啊，揾下咩叫百夫長啊嚇。即係好多人咧讀完之後咧，你覺得即係你好似係。唔理，其實後邊咧係好多嘅真理嘅。咁我哋去睇睇啦。第一，我稱叫因愛而生的信心，因愛而生嘅信心。喂，呢個百夫長點解有信心嘅咧？個信心點嚟嘅咧？嗱，你睇到一件事，呢個係間接嘅。佢個信心唔係因為聽到耶穌，唔係因為直接聽到耶穌事，所以佢有信心，係嘛？因為佢冇個需要啊嘛。佢係因着愛呢個嘅僕人，然後先至肯咁樣做。咁唔單止，譬如愛呢個僕人，佢自己去，佢最後尾都去啦，係咪先？係嘛？如果佢自己去都係，即係都好嘅。不過你發覺咧，佢仲有一關難關嘅，就要說啲猶太嘅長老。嗱，咁你知猶太人都死咕咕啦，喂，仲要說嗰啲長老喎，係咪先？喂，接觸呢個外邦人喎。得唔得啊？
係好難嘅喎，係咪？但係你睇到因着愛咧就得啦。嗱，因着愛就得。嗱，所以咧原來信望愛係一個關聯性嘅。有時係因為信生呢個望，然後再生愛。喺個例子裏邊係先有愛先，冇個愛咧就冇信心噶啦。嗱，咁我哋呢個要學一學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係話，因為個愛就帶嚟咗一個良好嘅群體。嗱，咁我哋基督徒都應該學佢嘅。首先有兩個群體啦，第一個咧就託猶太幾個長老，唔係一個，係啦，去求耶穌救佢，幫佢嗰個嘅僕人，係嘛 ？OK， 咁啊，尼那加不遠嘅時候就係又託幾個朋友。咁所以我哋覺得，因為基督徒咧，一般嚟講啊，你都係我哋即係都講係首先講，我哋作鹽作光係咩意思啊？我哋應該同人保持一個好嘅關係，係咪？嚇，或者有啲你發覺，如果同人哋交往咧，一定有啲虧損，係咪？係嘛？你唔交往就冇嘢嘅，你一交往咧，一定有啲咁，係嘛？咁啊嗱，所以咧，你基督徒應該學識點樣喺世界同交往。嗱，呢度起碼佢有兩批嘅朋友，係嘛？啲朋友咧喺需要嘅時候可以幫助佢嘅。嗱，咁啊我哋又調翻轉諗下，喂，點解一個人唔能夠同人交往咧？好多時候都係性格嘅問題。我認為係咁，我認為咁，俾擺歪咗，係嘛？咁其實係將就嘅，因為凡係有兩個人咧，就有啲唔同嘅睇法嘅，係嘛？咁啊嗱，所以我哋係係啦。嗱，咁我記得我舊時嘅即係院長講咧，就係即係佢咧就其實啲男性都係咁啊，比較係即係大頭蝦啲，比較係粗魯啲，比較係咧冇咁有咁整齊啊！嗱，佢講啊，唔係我講啊，我引用佢講啊。咁佢都係嘅。佢嘅未來太太咧就好仔細㗎，你擺嘢就有一定嘅位置嘅嚇，唔可以歪嘅嚇，即係乜嘢都擺得好齊。咁啊，初結婚嘅時候咧，都好多呢啲咁嘅。其實呢啲你話係咪少嘢咧？唔係少嘢，唔少嘢㗎嚇。一般生活裏邊絕對唔係少嘢㗎嚇。好，過咗大概30年度啦，佢自己講，佢話到嗰個時候咧，大家都覺得係點咧？馬馬虎虎好啲啦，冇咁認真啊！嗱，呢個佢哋講啊嚇，佢哋講係嘛？咁啊，即係大家都有一個學習嘅，嗰個係嚴謹嗰個。唉，算啦，唔好咁，即係唔好咁執着嚇。咁嗰個係即係粗心啲嘅，咁啊可以就下啦嚇。其實係相就嘅。呢個就係人建立關係或者建立親密關係嘅呢個必經嘅一個嘅，即係一定會咁樣做嘅一個處境嚟嘅，係嘛？如果你唔肯咁做咧，你唔能夠同人哋建立個關係㗎，係啦。咁你係基督徒，我哋咪去做一啲咯，係嘛？喺即係唔影響你咩原則啊？其實呢度唔係真理嘅問題，就相就就相就嚇。咁啊嗱，去學一樣嘢嚇。咁啊，一個家庭係咁啦，一個團體係咁啦，係一個嘅社會係咁啦嚇。OK 嗱，所以可以將就嘅就將就，好似呢個人建立一個好嘅關係。好，第二就係因信啦。嗱，即係話就係因愛而產生信心。呢度咧就因信而產生個行動。聖經裏邊講清楚，你有信心啊嘛，你行動先得噶嘛。行動反映你信幾多咯，係嘛？如果佢我好愛呢個僕人咁樣，翹埋一手，咁冇嘅喎，係咪？但係你睇到一件事就係，你睇到呢個嘅百夫長，佢真係好實際嘅。佢睡完一批，又睡一批，自己又去，係咪？嗱，所以我哋基督徒又應該嚟到去活出呢種嘅信心，即係你一個有信心嘅人，其實應該係睇得到嘅。嚇，咁都係調翻轉，就算睇唔到，我就唔會當你冇信心嘅。嚇，即係我做人就係咁，睇唔到我唔當你冇信心嚇。最好簡單，我話俾你有棵蘋果樹，你牧師冇蘋果啊？冇蘋果係咪蘋果樹啊？蘋果樹大部分時間都冇蘋果㗎，係咪咁講啊？
你當造先有蘋果噶嘛，係嘛？所以你冇蘋果，我都會當你係蘋果樹。又係應乜？因為你係棵蘋果樹，所以你先結蘋果。嗱，咁我哋學一樣嘢，我哋就唔好睇人一個嘅行動，我哋斷定佢有冇。但我哋真係要學，我哋自己學。嗱，我哋將個標準又唔好擺喺嗰度，不過我哋可以擺喺自己嗰度，就係話：喂，如果我係有信心嘅，我係 action 嘅，係有動作嘅。咁所以雅各書講得好清楚。喂，你用你嘅行動表明你個信心咯，係嘛？譬如果我話俾你聽，喂，如果有個炸彈喺度咁樣，你信唔信啊？信唔信啊？你坐喺度梗係唔信啦。如果炸彈喺度走，佢都唔信咯，係咪咁講啊？嗱，所以有信心就帶嚟一個嘅行動。啊，好。嗱，咁啊，跟住咧，我哋睇到啦。嗱，呢個嘅就係因為佢行動嘅時候咧，佢就經歷到神嘅話。嗱，我就係指出一件事，喺個百夫長，好似一個 standard 咁樣嚇。你講一句話得啦，哇！一句話得，你係咪好似限制咗耶穌啊？其實就係因為個信心可以咁樣做，係嘛？可能你個信心唔夠啊，耶穌你講幾句話啦咁樣，咁啊可能搞掂啊。嗱，每人個信心唔同啊。不過呢個係好犀利嘅，係嘛？差唔多咧，佢都可以跨咗耶穌。咁其實就係喎。嗱，我哋睇睇馬太福音咧，馬太福音第8、第9章就有10個神蹟嘅。咁我就揾咗幾個神蹟，都係講一句話啫。耶穌嗱，耶穌啲話就唔多㗎。第一就醫一個長大麻風，點醫好啊？我肯，你潔淨了，係嘛？好犀利啊！耶穌係去到啲最緊張嘅位裏邊咧，唔多㗎，講一句就停啦，係嘛？因為耶穌一句話就得啦嘛。咁啊，你記住一次聖經喺路加福音1章27節，出於主嘅話咧，係冇一句不帶着能力。OK， 好啦，跟住咧就平靜風和海啊，有一句嘅啫，住了吧，靜了吧。哦，咁啊收工啦，海就大大停止。你信唔信啊？你信唔信啊？嗱，要學習呢種信咯。我哋今日見唔到耶穌，不過耶穌留低嘅例子係嘛？再嚟，腰血流過嚟咁樣，婦人，你的信救了你。好簡單一句話，聖經裏邊係，所以如果你讀聖經，話執住一句話、兩句話都好寶貴，因為神嘅話每一句都係有能力喺當中嘅。嚇嗱，咁所以你本身有信心，然後經歷神嘅話真實，咁神嘅話真實係令你更加有信心。呢個係相輔相成嘅。嚇嗱，咁啊，如果唔係咧，就係係啦。好嗱，再嚟我講多個例子嚇，係啦，你有呢個係相輔相成，所以睇到一件事咧，就話你睇啲人咧，耶穌醫嗰啲嘅人，嗰啲人都有條件性嘅，譬如。點解耶穌醫個百夫長嘅僕人啊？係因為呢個百夫長有咁嘅情況，係嘛？其實唔係因為佢嘅情況啊，係因為佢個信心啊，係嘛？所以耶穌係希求佢個信心啊嘛，係咪？嗱，睇到一樣嘢啊，咁即係話咧，原來你去尋求神嘅幫助係互動嘅，你冇信心，你求神都係點啊？係冇用㗎。嗱，所以我希望咧，透過啲經歷，你去對神建立信心。嗱，我講一個尋晚嘅例子啦。咁尋晚我翻嚟處理咗6個個案，有一個唔係，其中一個。呢個咧就係有個牧師測試咗嗰段時間，個牧師我喐唔到佢咁樣。我尋晚翻嚟處理咗佢。咁我尋晚有幾個牧者一齊，咁終於佢就即係嘔吐啦。我哋幫助咗佢啦。咁初步幫咗之後咧，就有2個女同工就喺嗰度幫佢做佢咯。咁啊〜我哋事先俾佢畫一幅圖，事後俾佢又畫一幅圖嚇。咁就做啦，我出嚟睇睇佢。我話即係佢就講一件事啊。個牧師，點解神唔幫我趕一次過趕晒我裏邊嗰啲嘢咧？我話點解？佢玩咗，佢乜嘢都玩，玩咗好長嘅時間，玩好多嚇，即係佢問點解？我話就係即係
我話就係話你去喺透過啲事，你咪經歷神咯，係嘛？嗱，咁呢啲講呢啲話嘅人咧，基本佢係對聖經有啲咩認識嘅咧？咁我問你你讀緊咩聖經啊？佢話我都讀舊約新約咁樣嚇。咁我哋最近讀緊咩啊？佢最近讀咗哥林多後書第一章。哥林多後書第一章咧就講到咧，保羅勸勉啲信徒啊，喂，你喺患難裏邊咧就要忍耐。你哋經過患難之後咧，你就能夠幫助喺患難裏邊嘅人。我啱啊，做到啱咯，幾好啊，係嘛？你咪喺患難嘅裏邊，你喺咁嘅困難嘅裏邊，你經過之後，你咪幫助其他人咯。佢慢慢同一啲問題，佢點解唔一次過搞掂晒咁樣？跟住我嗰兩個女同工俾佢畫個圖，你知個圖出嚟點啊？原本個圖都烏哩馬叉嘅，跟住畫個圖仲烏哩馬叉。我哋做咗好多工作，即係尋日我哋5個呢個個案咧，一個唔係嗰個唔計啦，最多時間就擺喺個人身上。結果我都投降。個原理點解？喂，唔係我哋有信心就得噶嘛？喂，你都有信心噶嘛？係嘛？即係唔係即係我哋好多人都係，所以你諗下一件事就係，即係好多人其實係好貪心，係好即係好似點咧？即係好似係一個即係其實我哋喺世界裏邊係一個困難嘅時刻啊嘛。嗱，譬如我有病。我有冇話一次過好翻？我冇啊，我屋企又冇呢啲嘅，有病咪有病咯。你認識我，有病咪有病咯，係嘛？咁啊，即係人好似一部機器，你用咗幾十年，你會壞嘅咧？會壞嘅咧？都會壞㗎啦，係嘛？即係好常有嘅嚇。咁我哋嗱，因為咁嘅反應咧，佢就失去咗個感恩。即係連人幫助佢，我唔需要你多謝我哋，更加唔需要你俾錢我哋，冇收你酬勞咁樣嚇。咁但係其實你應該係要係即係識得感恩啊嚇，你識得感恩先啱嘅，係咪？咁佢不但止冇，咁咪好翻回基本法一樣咯嚇。咁我哋覺得我哋覺得都係困難嘅嗱。咁所以我哋肯定一件事，你個信心係出你嘅經歷。你嘅經歷就希望你個信心可以提升，其實神幫緊你啊嘛。如果神幫你嘅信心唔提升，其實你就係即係調翻轉咯。嚇，我哋覺得都好可惜㗎。嚇，咁所以我哋睇咗啦。嗱，希望喺透過一個例子嚇。好嗱，再嚟啦，再嚟咧就係話，好因着行動就知道未來嘅事，係嘛？我哋講一件事就係話。如果唔係呢個百夫長，於是我哋唔知道喎。呢個預警啊，你睇到嘅真相唔知道嘅，係嘛？調翻轉你知道嘅時候，我哋好感恩喎，因為我哋係外邦人，我哋竟然有一日，喂，同呢個亞伯拉罕、以撒呢啲係以色列嘅先祖嚟噶嘛，一同坐席啊嘛。我哋講過咧，猶太人同埋外邦人就唔會坐席噶嘛，而家坐席即係隔幾欄啦，係嘛？係非常之好嘅情況。我哋係唔應該得到嘅救恩，我哋係局外人，喺神嗰度應許我哋係冇份嘅。但係今日我哋有份，將來我哋有份。嗱，呢個就俾睇到啦。哦，原來我將來有份，我哋知道將來去到嗰度啦，係咪？好啦，相對原本啲猶太人係最先接觸神嘅話嘅，佢被拒於門外，咁佢係相當可惜嘅。所以今日以色列人應該只有1% 嘅人信耶穌啫。大部分都未信嘅，直到耶穌再降臨嘅時候咧，佢哋就喺嗰一剎那就全部猶太人都信耶穌嘅。咁又要等緊一刻，一刻嚟到嘅時候先會咁嚇。好，再嚟，好啦，嗱咁跟住咧，我哋讀完聖經，我哋都去永遠都問一問，喂，我對耶穌有啲咩認識咧？嗱，講到呢度咧係 open 嘅，咁啊今日未。咁我雖然早到，但我未有機會買啲禮物。我上次爭嗰個考方一個蘋果，我記得嘅，爭住先啦，好唔好？好，我送出3份禮物啦，又係蘋果啊！嗰啲叫做係咩蘋果啊？嗰啲天林蘋果、黃林蘋果。
日本嗰隻啦，好食香嘅蘋果。好嗱，透過呢一課，你對耶穌有啲咩認識啊？我個提示俾你，我做個例子。第一就係呢個啊，耶穌係主動回應有需要嘅人，係嘅。不過你都要互動啊。隔離有個 poster 啦，就話俾你聽，耶穌醫治佈道會，即係簡單嚟講，嗰啲係根本連耶穌係邊個都唔知嘅，會唔會突然間醫好佢啊？你諗下會唔會？你會唔會？你諗啊，係嘛？依個百夫長，佢雖然對耶穌冇認，即係雖然未見過耶穌，不過佢對耶穌嘅事咧係好關注嘅，係咪？佢對耶穌都有一定認識，有一定信心嘅。咁簡單嚟講，大部分圍住耶穌嘅人，你喺聖經裏邊，大部分圍住耶穌嘅人，耶穌都唔醫嘅。咁你既然就喂耶穌醫個人，咁特別用呢句話喎，我真係對耶穌說我去醫治佢啊！喂，耶穌係有史嚟係得一次，我即係因為一個人咧，我去醫治佢啫喎。你睇唔睇到啊？耶穌唔係對你講嘅，你唔好搞錯喎。耶穌都唔喺度啊嘛，係嘛？咁所以我哋就話，神如果回應你嘅需要係點咧？係互動嘅，係互動嘅。即係神唔係一個好似係是非不分啊，好似係瞇埋隻眼啊。總之你有病啊醫你啊，即係冇錢啊你有錢啊，即係。呢個唔係我哋信嘅神嚟㗎，因為人生存喺呢個世界上最緊嘅價值唔係呢啲啊嘛，係嘛？如果係呢啲咁，我哋不如去教下點樣投資啊，點樣嚟到去乜東東啦，係咪先？我做咩要講呢聖經啊？係咪？嗱，咁所以你要定翻你個目的目標咯。好，俾大家得獎咩時候？阿 Flora。從呢條聖經點睇到啊？耶穌話：我去醫治他。其實咧，醫治咧包括兩樣嘢，身體同埋心靈。咁我想問耶穌點醫治㗎？根據呢一個嘅經文咧，當其時百夫長一返屋企咧，就已經醫治。冇錯咯，就係咁醫治啦，係嘛？所以從呢句話裏邊，耶穌係大能嘅，係嘛？我哋確信啊。好，仲有你個蘋果啊？有冇其他人？唔係叫名喎。阿志玲啊，你兩個商量咗答案未？耶穌喜愛咩啊？喜愛憐恤。好啊。好啊，嗱，耶穌就係啦，即係因住咗百夫長，佢係憐憫呢個僕人啦，係嘛？好啊，攞個蘋果俾你啊，仲有冇啊？嗱，所以你讀呢段聖經要諗一諗，耶穌係大能嘅，耶穌係喜愛憐恤，或者耶穌憐恤人嘅，係咪？即係一個百夫長尚且憐恤呢個僕人，何況耶穌咧？好。我唔阻大家時間，我繼續講。即係我讀到啲聖經裏邊最能令耶穌喜悅嘅。嗱，今日耶穌唔喺度啊，不過呢個 principle 咧係可以用嘅。係乜嘢啊？就係信心咯，特別對耶穌有信心咯，係咪？耶穌稱讚個百夫長，耶穌感覺驚奇，係嘛？咁耶穌即係咪係話？哇！如果你對我有信心，非常好啊！係嘛？嗱，所以呢個係一個係非常好嘅原則啊！好，再嚟耶穌嘅能力㗎。嗱，咁我寫㗎，不是耶穌不能，乃是人的信心不夠。唔係神唔能啊，問題你冇信心啊嘛，係嘛？咁嗰啲咩神蹟報答大，嗰啲人有冇信心添？嗰連耶穌乜都唔識，係咪先？我就舉個例子啊，就算嗰個人啊，
我哋幫助咗佢，佢都對耶穌冇信心㗎。咁你對耶穌冇信心，耶穌點啊？耶穌投降啊，冇辦法㗎，即係一定有法則喺當中㗎嘛。你明唔明啊？好，跟住咧就話信心係有根有基嘅。喂，咁你個信心建基喺邊度咧？你點就人知？你知唔知咩叫有根有基？即係踩個地係實㗎，唔係一踩落之後好似浮沙成個人攣，即係中內嗰隻啊！咁你諗你自己問自己嚇，喂，你嗰個對神嘅信心有冇根有冇基啊？係嘛？好嗱，再咧就係話我哋嘅信心嘅根基咧係建基我哋對耶穌嘅認識咯，建基你對耶穌嘅認識。咁你連耶穌係邊個你都唔知，咁同埋耶穌同呢個嘅超人啊，同呢個嘅即係呢個嘅即係好即係好多卡通嘅人物啊，即係喺一個係都係一樣嘅啫，係咪咁講啊？都係一樣，好似一個名稱啫嘛，係嘛？我哋話俾你，我哋應該信耶穌，認識耶穌，耶穌係獨特嘅，所以你作為基督徒，你應該話到俾人聽，耶穌有咩獨特先？咁咪你對佢有咩認識啊？認識就係咁噶啦嘛，你講得出個係乜東東啊嘛，係咪？咁如果人哋考你，你可唔可以講到咧？係嘛？咁所以我哋可以透過一樣。好，最後尾，耶穌擁有一種預知嘅能力，呢個世界上冇嘅。咁我哋叫有預知就冇乞兒啦。喂，有預知都冇乞兒啊？咁而家聖經裏面將好多將會發生嘅事話下俾你聽，你安唔安心啊？你今日信耶穌嗰度透露一件事，保證咗有咩啊？你會同亞伯拉罕、以撒、雅各一同坐席。喂，咁真係好似有啲入場券喎。咁你將來係唔實現點啊？喂，唔實現咗一個神都唔係神啦，係咪先？佢已經係爽約啊嘛，係咪？嗱，咁所以你而家諗下，哇！我覺得真係非常之好啊！亞伯拉罕我都未見過，係嘛？我都想見下佢啦。咁但係我雖然未見過，因為聖經咁講，我確信，我都盼望，我亦都好似聖經裏面所講，人即係特別信徒一離世，你去到邊度啊？嗱，所以我咪接駁位咯。嚇，耶穌所講咧，同嗰個所講啱嘅喎。你一離世，我信徒一離世，你就會去同亞伯拉罕一同坐席。喺我哋福音經係咁講啊嘛。當我哋信徒一離世之後，有天使被天使接去，即係好簡單。就算講明俾你聽，人死入去樂園啦，你點去啊？你點去啊？我邊有條路啊？邊個帶你去啊？我聖經裏邊講明係天使嘅，帶你去嗰度，係嘛？即係呢個係一個好即係一個好嘅保證咯。嗱，所以有咗一啲，你唔使擔心啦。你今日係即係我就係講，你好地去過生活，去建立一個群體嘅關係，好地表達你個信心，係嘛？有一日當你完晒啦，去神嗰度咯。呢個好能夠令你安心啊！嚇，咁所以我讀聖經咧，就係呢個例子，就係一件事咧。我覺得真係我覺得係好足夠，非常足夠嚇。咁啊，好嗱，咁我哋咧就係下次我哋講另外一個例子，好嘛？我祈禱，親主，我多謝你，求主俾我哋藉著呢個嘅百夫長所做嘅，俾我哋嚟到係用一啲相同嘅原則，建立一個有根有基一個嘅信心，俾我哋喺地上生活嘅時候，都好似係可以做到百夫長所做，就係因着愛嚟到生一個嘅信心，因着信心生一個嘅行動，因着有一個行動，我哋能夠經歷神，因着經歷神嘅時候，我哋就預知未來嘅事物。所以求主藉著呢段嘅話語，成為我哋一生甚至永恆嘅幫助同埋安慰。因為人嘅生命實在係軟弱，特別喺今日喺世界裏邊，每一個人都係受緊一啲嘅疫症、一啲嘅威脅。我哋唔知幾時我哋去面臨呢個生命嘅危機。但係當我哋喺地上仍一刻嘅時候，我哋盡我哋做信徒嘅責任。我哋無論喺邊個地方作鹽作光，去影響我周邊人，去見證神你自己嘅美好。我哋今日時間多謝你，我哋祈禱感謝，奉耶穌基督嘅名字，阿門。
我將時間交俾主席。